啊。咁所以咁呢啲嗱，所以大家記住，修補到就修補到，修補唔到就唔好夾硬嚟嚇。同埋咧，永遠關係嘅修補咧，一定要一個新嘅好嘅親密關係喺度，先可以修補差嘅親密關係。明白？如果好嘅未建立，要你夾硬修補唔好嗰個咧，係夾硬令到自己咩啊？好凄涼啊！咁我知道好多小組組長啊，一啲好威猛嘅牧師啊，好慶祝你嘅老豆老母嚟啊！而家大家復和啦，藉住主耶穌基督嘅愛啊，唔好搞啲咁嘅嘢啊！嚇，即係大家要知道咧，即係升華到好似司提反嗰個階段咧，或者主耶穌個階段係好多個階段啊！咁話俾大家聽咧，啊喺我嘅自己嘅靈修嘅神嘅得着裏邊咧，你有8個階段先去到為義受逼迫嘅，就係嗰8福啦。所以喺8福裏邊一講到道德標準好高咧，首先8福行先，因為8福就係8個屬靈嘅進階嚟嘅嚇。第一係咩啊？謙卑的人有福了，你係唔好為自己做任何 defend， 坦蕩蕩喺神面前，你就睇到自己好貧乏啦。但係我哋一講自己嘅問題咧，我哋嘅 defend 就跟住嚟㗎啦。啊，所以謙卑的人有福了，因為天國是他們的。啊，第二啦，當你睇到你自己滿身傷痕嘅時候，無論係你有罪好冇罪又好，覺得自己嘅境況好堪虞，而又將呢啲一生痛苦嘅經歷交俾神嘅時候咧，你一定會喊。喊嘅唔係喊自己經歷，喊人嘅無助，喊人性嘅複雜，喊呢個世界嘅糾纏，明白？所以哀慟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得安慰。安慰係啟示錄嘅安慰，係主耶穌快嚟嘅安慰嚇，唔係淨係安慰你。咁啊，第三，你了解咗自己情緒鬱結嘅時候咧嚇，你先會温柔咯。温柔係講緊咩啊？唔會再有好兩極嘅思維，對錯思維，唔會再有咧一啲好激烈嘅行動，唔會有種感覺自己就嚟要爆嚇嘅屈辱嚇，温柔啊，他必承受地土。第4個福氣係咩啊？記唔記得？唔記得啦。第4個福氣係飢渴慕義的人有福了，係咪啊？點解啊？因為當你澄空晒所有嘢嘅時候咧，你唔裝翻神嘅話語落去咧，撒旦就咩啊？又會走入嚟噶啦嚇！咁所以好多時咧喺呢啲好創傷嘅經歷裏邊咧，我哋周時叫啲基督徒咧，你真係搞唔掂，冇辦法啦。8小時不停開住聖詩啦，不停連續聽講道啦。啊，有幾個牧師嘅道咧，連續聽都唔怕嘅。蘇永瑞啦、蘇永智啦、温偉耀啦，嗱呢啲係你哋咧嚇播道會嘅三寶嚟嘅嚇，各有各嘅特色嘅嚇嚇。蘇永智講啲嘢就好實際嘅，蘇永瑞講啲嘢咧係文青嚟嘅，係講歷史、講古仔、講文學嘅嚇。温偉耀講啲嘢咧好有深度。嚇，咁你睇下邊樣嘢係articulate嘅，同埋佢哋啲講嘅道太長啦，300-400輯咧，聽極都仲有得聽啊！嚇，咁即時創傷嘅理解同擁抱，頭先講咗，沉積創傷嘅理解同擁抱都好緊要啊！嗱，呢個沉積嘅意思咧，就大家要記住咧，其實唔係淨係個家暴。或者唔係淨係今日嘅家暴，明白？其實呢個沉積嘅創傷咧，係會將佢成長嘅創傷 connect 咗。我哋都會喎。假如你真係咁樣長大，細個俾阿媽打。啱唔啱啊？拍拖嘅時候俾女朋友打，結咗婚俾老婆打，老咗俾個女打，
佢哋全部都係主內嘅時時打。你嘅感覺會點啊？你真係覺得好痛苦喎，唔係打嗰下最剎那喎，係將所有俾女人打嘅感覺咩啊？湧晒出嚟喎，咁你真係覺得好痛苦啊！咁所以嗰個唔係呢剎那嘅痛苦，係同成長創傷嘅 connection。而成長 connection 裏邊咧，有個最大嘅感覺咧，係信望愛嘅懷疑，因為全部都係親密嘅人嚟噶嘛，阿媽又係，女朋友又係，啱唔啱啊？老婆又係，阿女又係，全部都係親密嘅人嚟噶嘛。親密嘅人都對我咁，於是你自然咧，究竟呢個世界有冇真正嘅信心㗎？有冇真正嘅愛心？有冇希望㗎？你會存疑㗎喎，啱唔啱啊？本嚟你都存疑啦，今日仲打多你兩鑊，於是你就覺得咧，信望愛係虛幻嘅，係失去㗎，啱唔啱啊？但係人有個好麻煩嘅嘢喎，你越失去你就越渴求喎，聽得明啊？人呢個先至最大呢咪嘅，你越失去就越渴求喎，咁於是你越渴求又越失去咧，有人嚟關心你，你信唔信啊？你信唔信啊？而家突然間有個靚女嚟關心你，你信唔信啊？你好想信，但係就成日要逼自己咩？唔好信。咁最好係咩啊？最好鬧返佢，拒絕佢，然後話俾你聽，你終於露真面咩？目啦，啱唔啱啊？嗱，呢啲沉積嘅創傷咧，即係話，如果你關心啲好強烈或者持續家暴嘅案主，你一定要有個心理準備咧。係會俾佢拒絕㗎，覺得你虛偽，覺得你唔可信，覺得你好麻煩。兒童院嗰啲 case 我哋見得多。兒童院嗰啲 case 咧，如果受到好大傷害嗰啲咧，一入兒童院咧，通常係最反叛嗰個，最唔守規矩嗰個，明白？係要試到你盡嗌晒救命啦，你依然 stand firm。對佢不離不棄咧，就開始咩啊？信任就弊啦，於是將一生嘅渴求都咩啊？湧俾你喎，咁所以你真係好慘喎，好似《倚天屠龍記》咧，你係做緊個咩乾坤大挪移咧，最後咧冰火交融咧，一陣就完全揦住你，一陣就拒絕你，你係會進入呢個境界嘅。咁所以呢啲長期沉積嘅創傷咧，係真係好有愛心先可以做到咁，所以點解保羅第一句講愛心就話愛是恒久忍耐愛是最尾嗰句係咩啊？永不止息喎人做唔做到啊？梗係做唔到啦，要靠咩啊？神咯，所以神就是愛，明白？咁所以喺呢度 articulation 咧，我哋要小心呢個擁抱啦咁第二咧，我哋好難關懷施虐者啊，因為共情好困難啦。施虐者會逃避同抗拒啦，施虐者會自我道德化啦。嗱，呢啲都係好難面對嘅嘢嚟嘅施虐者同上一代嘅恩怨情仇啦。咁所以嗱，我哋第一件事見到個施虐者嘅時候咧，有幾句説話，希望大家唔好講。你點解打你嘅女啊？咁你知唔知你性侵個女咧係禽獸都不如啊？咁第三句啊，你再做咁就我哋冇辦法啦，一定要帶你上警局控訴你啦咁。阿 Sir 呢啲唔講又唔得喎，呢叫 warning 啊嘛，啱唔啱？咁點處理呢啲啊？見到個施虐者，咁當然啦，大家記住。施虐者肯嚟見你咧，已經係咩啊？已經你好難得。咁於是你面對三類嘅施虐者，一類功力最高嘅李姑娘好高興見到你啊
其實一切嘅嘢咧好複雜嘅。我當然有錯啦，我老婆都有錯啦，我女都有錯啦。但係錯嘅最大都係我知錯啦。記住呢壇嘢最虛偽嘅，唔好受佢困嚇，亦都唔好以為自己啲 intervention skill 好勁嚇，所以令到一個咁十惡不赦嘅人咧喺我面前都咩俯首稱臣啊！第二咧唔出聲，我背脊得住你嚇。第三係咩啊？不停數老婆是非。唔係我想打佢㗎，呢個女人咧唔打唔聽話㗎，你知唔知啊？咁嚇，跟住問你啊，阿葉生，你話你老婆聽唔聽你話？都唔聽你話你咁，你有冇想過打佢啊？咁有咧，不過唔敢啫，啱唔啱啊？嚇，佢會 challenge 翻你嘅。嗱，呢三個個案邊個有得救啊？邊個最易做啊？其實最尾嗰個最易做，第一嗰個唔使你做嚇，你介紹佢去香港話劇團咧，或者係無線咧係最好嘅男主角嚟嘅嚇。咩萬千星輝、賀台慶嗰啲，佢就攞硬獎㗎啦。不過係反派獎嚟㗎。其實第三個最好做，因為夠坦白，明白？咁所以你只可以一句説話就入啦嚇，明白你咁憎你老婆係有原因嘅，係咯有原因啊，你都知啦咁嚇，咁人人都有啲缺點㗎啦，係啊，人人都有啲缺點㗎嚇，有時好難講嘅，即係因緣際遇去到嗰個位就想做嗰樣嘢啦，係咪啊？係去到嗰個位就想揼佢咯，唔揼唔聽話㗎嘛，咁你跟住講啊，係咪揼咗之後聽話好多？聽話好多咁。咁長期咁揼唔係辦法嘅喎嚇，其實最好啊唔揼先聽話啊，咁又係喎，唔揼先聽話好啲喎嚇，咁即係你要明咧，即係要同佢疏解嚇，咁好多恩怨情仇，如果佢肯同你講啦，任何施虐者肯同你講佢前半生咧，其實你先可以進入個 treatment process， 明白？咁所以唔好賴咗喺個 issue 裏邊啦，因為咧呢幅圖畫好緊要就話，我哋唔好淨係箍咗喺呢一度，我哋要擺翻落去成個成長嘅創傷，同埋將嚟打算點咯。因為人係有現在、過去咩啊？將來嚇。咁我哋永遠對現在嚇呢個係 present 啦嚇，現在啦嚇。呢個咧係過去啦嚇，呢個將來啦。咩叫精神病啊？就係過去有啲好唔開心嘅嘢，所以我覺得現在都唔開心，過去以後都唔開心。咁所以一個正面嘅睇法就話，而家唔開心嚇，我哋要知道曾經開心過就算啦。呢個係咩啊？我哋成日掛喺口頭禪啊，不在乎咩？天長地久，只在乎曾經擁有，就係個 past 咧可以 substitute 個 painful present 啦，啱唔啱啊？嚇，又或者人生要有希望，所以面對嘅，咁所以而家好唔開心咧，記住將來同過去都開心，即係話我哋用喺呢三個維度裏邊，用兩個維度咧去減一個維度嘅痛苦。但係咧，大家留意啦。所有呢啲嘢咧，唔係靠講嘅，係靠經歷，明白啊？一定要 recall 翻嗰啲好嘅經歷啦，一定要重建佢好嘅經歷啦，咁先可以啦。咁對施虐者或者受助，咁最後就控制情緒同衝動啦。香港對施虐者嘅服務係好渣嘅，施虐者嘅治療係冇嘅。但喺台灣裏邊咧，係宋麗玉教授咧，係用能耐嘅我哋叫 Shrink-Bay Perspective 咧，就做咗一大輪嘅施虐者，做得係相當成功嘅嚇。即係唔係當佢係一個壞人啦，當佢一個普通人，然後咧同佢再重建嚇。就我覺得，如果係法律上嘅改變咧，最好係
能夠令到施虐者係喺個法例裏邊咧係有規定要做幾多節嘅治療咧，咁我就覺得會好少少啦。但係香港到而家就未有呢個法例上嘅規定啊嚇。咁香港係雖然做咗好耐家庭服務啦，但係永遠都將施虐者同埋受虐者分開咧，我覺得係個過分簡單而又冇乜效嘅治療方法嚟嘅嚇。咁最後就了解個旁觀者啦。旁觀者有好多無助同無奈嘅，旁觀者有好多恐懼同凌亂嘅。OK， 大家有冇經歷過咧？喺屋企又好，喺學校又好，或者喺朋友咧，見到兩個人嗌交嗌得好犀利，你喺旁邊，咁呢個感覺點啊？嚇！又或者咧，見到兩個打交，你又冇辦法插手，你嘅感覺會點啊？嚇！你會唔會報警啊？嚇！咩狀態你會報警啊？你發覺有人傷害啦，你想停止個傷害就咩啊？報警啦，啱唔啱啊？咁仲有啲唔會報警嘅喎，係會自己咩啊？衝埋去分開佢哋，結果咧，你係最嚴重嘅受害者嚇，因為個施虐者同個受虐者都一齊打你，啱唔啱啊？嗱，我哋要明白一個旁觀者咧，其實喺一個家庭暴力裏邊咧，佢受到嘅衝擊咧，一啲都唔比個受害者咩輕喎。咁所以喺好多家庭家暴裏邊咧，有另一個 term 我哋叫 witnesses of violence，就即係咩啊？係見證緊成個受害嘅暴力過程出現嘅人。嗱，上堂已經講過啦，排隊俾幼稚園老師打手板，其實打手板嗰下就唔驚，然後排住隊未輪到自己打手板，見到啲同學俾人打手板嗰種感覺先咩啊？啊，好痛啊！死啦，會唔會又痛咧咁？嗱，咁所以大家記住咧，如果年紀越細嘅小朋友咧，喺 witnesses 個 domestic violence 裏邊咧，有3種感覺係好凄涼。第一種感覺，佢驚失去咗阿爸加阿媽，兩樣嘢都冇晒。第二樣嘢，佢好驚呢種 domestic violence 咧係會同時發生喺咩啊？自己身上。第三，佢覺得好無助、好恐懼，啱唔啱啊？咁所以對細嘅小朋友嚟講咧，嚇面對家庭暴力嘅時候咧，有啲個案呈現嘅現象咧，其實比人親手打佢咧更痛苦。啊，我哋見過一個個案就係咁啦嚇，已經唔係家庭暴力啦，係心理虐待嚇。阿媽同阿嫲嗌交，啲婆媳關係啦。阿婆就話要跳樓，阿媽就要拉喼走。你係8歲嘅小朋友，你下邊仲有一個5歲嘅細佬、3歲嘅妹，咁你會點做啊？係咪好凄涼啊？於是拉住阿媽隻手，你唔好拉喼走啦。於是拉住阿嫲隻腳，你唔好跳樓啦咁。然後咧，兩個細佬妹又喺你後邊咧咩啊？滴晒汗，家姐點做啊？咁啊，咁所以咧嚇呢個朋友咧後尾成長咗之後，有一樣嘢好弊，好怕面對衝突，好怕面對人與人之間嘅 confrontation。一有呢啲場合嘅時候咧，佢話佢自己咩啊？唔知點解咧？一有呢啲場合出現嘅時候咧，我自然啲眼淚就湧晒出嚟㗎啦。咁旁邊咧有冇話喂，兩個長執嗌交啫，關你咩事啫？咁你喊得咁凄涼啊！佢會喊足2個鐘，然後咧覺得自己成晚散晒嘅感覺會出現。咁所以旁觀者裏邊咧有好多凌亂同恐懼咧嚇，同埋受虐待者嘅糾纏咧係出現嘅嚇。咁仲有啲情況喎，阿爸阿媽唔會放過呢個女嘅喎，跟住會點做？
跟住同阿女講啦：你睇到阿爸幾 Q 衰㗎啦，啱唔啱？幾賤㗎啦，咁啊，真係用呢啲 wording 啦。咁啊，到你相信阿爸真係咁衰嘅時候咧，阿爸又嚟同你講咯喎，你知唔知阿媽幾乞人憎啊？你知唔知阿媽幾衰啊？咁於是你對親情嘅感覺會點？你會覺得好混亂嘅，是非黑白咗咩？撈晒大亂㗎嚇！咁所以喺呢啲位置裏邊咧，年紀越細嗰啲個案咧嚇，呢種嘅影響係越大嘅嚇。咁仲有好多個案咧，好有趣喎！以為個女瞓着咗，所以兩公婆喺個廳嗌交打交咧，以為個女咩啊？聽唔到喎，點知係女咩啊？收晒喎嚇，用個被竇咧揾個咩揾張被啊，笠住自己喺裏邊咩啊？係咁震，係咁喊，好多呢啲個案我哋見過咧，係相同一生咁，所以千祈唔好以為啲旁觀者，尤其是 Vinicius 同 Domestic Violence 咧，係細個6歲咧，係乜事都冇。其實個傷害有時比 Family Violence 仲勁。咁當然有隻 case 係咁同我講，阿爸癲嘅，每晚飲醉酒翻嚟都會打我噶啦嚇。無論我瞓着好唔瞓着，都會的起身咧發我兩嘢啊！咁於是我習慣咗之後咧，一聽見佢飲醉酒咧，自然佢打開道門我就已經鬧佢兩句啊，講粗口鬧老豆兩句。等佢咩啊？快啲揼我兩嘢，揼完咩啊？收工瞓覺嚇，亦都有啲 case 可以去到呢啲程度，好凄涼㗎嚇嚇。咁啊更加有啲 case 咧，個旁觀者個糾纏係咩咧嚇？我哋見過啲 case 咧，就個仔啦，個仔嚇有阿妹啦同細佬啦，但係阿爸每次飲醉酒賭輸錢咧，都會揼阿媽嘅。咁於是佢同阿媽關係好好，咁所以每次老豆揼阿媽佢都會咩啊？揾個身扛住，擋住，唔俾阿爸咩啊？打阿媽。咁細個梗係連佢都咩啊？揼埋啦。大咗之後就咩啊？咁於是你知道啦，賭博同飲酒都係傷身嘅。咁所以12歲到咧，呢個老豆都唔夠佢打。咁但係因為打慣人咧，時時打啦，所以佢長大咗之後咧，亦都變成另一個咩施虐者。因為已經習慣咗呢個 pattern 咧，去應付生活嘅壓力好多嘅情況出現啦嚇。OK 咁旁觀者有時個心態咧係受虐者嚟嘅，但係旁觀者有時個心態亦都係施虐者嚟，尤其是比較大咗嘅仔女啦。有次我聽過兩個仔女咁講，係佢哋打慣嘅，由細到大都成日聽佢打慣嘅啦，冇乜嘢嘅嚇。咁我話佢哋有冇諗過離婚咧？佢話離咗本嚟一早想離婚啊，因為我哋唔離婚喎，咩關事啊咁嚇？我話你唔覺得阿爸阿媽咧係夾硬起埋一齊為你哋好咩？等你有個完整嘅家。我寧願呢個家唔完整咯，日日咁鬧，日日咁吵嚇。你知唔知我啲功課就因為咁咧，就俾佢整到瓜晒啊咁嚇。咁所以咧，有啲旁觀者咧，基本上係施虐者。咁有啲旁觀者咧，仲係標籤者嚟嘅。喂，你知唔知阿 Priscilla 咧同佢老豆有嘢㗎？係咩？有咩嘢啊咁？哇，不停歌説嚇。所以喺性侵定話好多家暴裏邊咧，一動用警察嘅時候咧，人好怪嘅，人硬係中意是非嘅，啱唔啱啊？咁所以喺公共屋邨又好，私人屋邨又好咧你有次我走去問個看更，我話做咩又有警車？係大家知啦，港戶咯咁。我又大鑊啊！咁係啊，今次好咯，冇打穿頭咁嚇。你會睇到咧，好多旁觀者咧，其實係比施虐者咧更加虐待嗰個受害者嚇。因為咧喺呢個過程裏邊咧，佢感覺自己係最啱嘅，感覺自己係冇錯嘅唔好理佢啊。OK， 好。
好啦，咁聖經對家暴嘅陳述啊，我呢度快啲嚇。咁聖經咧好麻煩喎，成個創世記有幾多件家暴啊？大家覺得話俾我聽。第一件家暴咧就該隱同亞伯，哇，好震撼喎！點解好震撼啊？因為亞當同夏娃啱啱生咗對仔女啊，生咗對該隱同亞伯啦，即刻已經出現咩啊？最勁嘅家暴係咩啊？仇殺喎！咁啊，當然一定魔鬼有撒旦有個 role 啦，因為搞到佢哋兩兄弟大鑊嘅時候咧，就成個人類咩絕種啦，啱唔啱啊？咁第二件家暴發生喺咩人身上？記唔記得？第二段家暴咧就同第一段家暴後果完全唔相同喎，係咪啊？唔記得晒啦？第日有機會同大家講啊，創世記係有晒所有人類嘅家庭問題嘅嚇。如果你想解決家庭問題咧，你睇創世記就知道晒嘅，所有人性家庭問題，創世記都出現晒。第二段家庭暴力咧，就約瑟俾阿哥埋啦嚇。初係想殺死約瑟喎，啱唔啱啊？後尾就將佢咩啊劈咗落個窿度，然後埋咗啦。但係兩則家暴有咩唔同啊？一個係死咗人嘅，第二個係陰差陽錯去咗埃及，而神安排係開路俾約瑟。所以約瑟見到11個哥哥點講？你唔好因為你賣我去埃及，你覺得內疚。哇！你睇下佢 total forgiveness 啊，係因為神安排，所以嚟到呢度咧係為我哋嘅家族開路。哈利路亞，感謝神。咁所以你會睇到咧兩個家暴裏邊個後果同埋被神充滿同唔充滿咧，係兩個 two different 完全唔相同嘅後果咧。咁當然啦，如果你再翻開舊約咧，第二個好嚴重嘅家暴咧，就押沙龍同暗戀嘅事啦，啱唔啱啊？係性侵啦，咁所以成本聖經裏邊咧係有好多家暴嘅歷史，我哋睇翻出嚟嚇。咁當時點啊？我哋簡單講啦嚇。該人拿咗地嘅出產為供物獻給耶和華，亞伯亦都將羊群頭生嘅獻上啦。耶和華看中亞伯同佢嘅供物，卻看不中該人同佢嘅供物。該人就非常生氣，沉下面來啦。你為什麼生氣啊？你為什麼沉下面來啊？你若做得對，豈不仰起頭來？你若做不對，罪就伏在你面前。你要控制他，你卻要制服他。耶和華知唔知該人仇殺嘅妄念出咗嚟啊？知。咁喺呢段咧，好多解經家就開始拗啦，究竟係咪耶和華作嘅孽咧？咁有啲係咁睇嘅喎。點解？因為你擺明唔中意咩？該人嘅供物就中意亞伯啊嘛，所以咧係神 unfairly treated。所以該人先開始有咩啊？有個唔開心嘅感覺啦。一套解經家係咁睇嘅，咁但係咧研究原文嗰啲咧即係文化界經研究原文嗰啲咧就話其實咧係基本上該人獻祭嘅態度係咩啊？有問題，所以神唔喜悅佢，唔喜悅佢嘅祭品嚇。咁另外嗱呢啲我哋唔講嚇。咁耶和華知道該人嘅仇殺嘅念頭走出嚟啦，同該人講咩？我哋再睇下。耶和華對該人説：你為什麼生氣咧？咁頭先講咗，所有家暴一定係會出現憤怒，睇唔睇到？苦毒同憤怒咩？出現咗苦毒同憤怒出現咗咧跟住論斷開始出現咯喎，係耶和華唔啱，亞伯唔啱，我先咩啊？睇唔睇到啊？個道德判斷同個論斷咩？
雖然佢冇講到明喎，但係咧已經喺裏邊搞動該人咯。咁於是頭先講緊家暴出現後邊嗰三樣嘢，全部出現晒喎，係咩啊？憤怒、道德判斷、論斷咩啊？全部走晒出嚟。嗱，喺呢種情況底下，耶和華同佢講：你若做，豈不仰起頭來？仰起頭來係講緊咩啊？唔該，你唔好睇自己，仰起頭嚟係咩啊？對住神，你唔好將個 eye view 對住自己，係要對住神。你唔好同人做比較嚇，同埋話俾你聽咧，如果你唔去制服論斷、憤怒同咩啊？同道德嘅批判咧，罪就伏喺你面前，你想要控制佢咧，佢就反而咩啊？制服你。即係話咧，你如果唔將憤怒不可含怒到佛落嘅時候咧，你唔收翻咧，你就給魔鬼咩啊？留地步啦。聽唔聽明啊？好清楚，已經講到明啦。於是該隱同亞伯説話，兩人就喺田間，該隱就攻擊弟弟亞伯，將佢殺咗。你弟弟亞伯在哪裏？我不知道，我豈是看守我的弟弟？你做了什麼事？你弟弟的血同聲音向我哀號。現在你必從這地受咒詛，這地開了口，從你手中接收你弟弟的血。你耕種再不給效力，你必漂流在地上。該隱對耶和華說：我的懲罰太重，過於我所承擔的。喂，喺律法裏邊咁講嘅喎，以眼還眼咩啊？殺人者死喎。耶和華點解唔咁做啊？耶和華而家係知道個 family violence 啦 ，report 個 family violence 啦，跟住咩？做埋 family violence 嘅審判啦，啱唔啱啊？咁耶和華對該隱做咗啲咩啊？有冇話殺人者死啊？冇喎。咁對亞伯公唔公道啊？嗱，我哋站喺受虐者嘅角度睇，公唔公道啊？大家覺得？嗱，大家留意啦，喺所有聖經裏邊，耶和華嘅特性，神就是愛，啱唔啱啊？所以成個聖經裏邊咧，基督嘅再嚟或者耶和華嘅嚟到咧，係有兩樣嘅特質咧，亦都適應於我哋對家暴施虐者嘅態度係咩啊？先救贖後審判，聽得明啊？但係我哋慣常面對惡人或者施虐者嘅時候咧，我哋係做咩啊？先審判，然後就冇咗救贖，啱唔啱啊？咁所以耶和華充滿慈愛喎，係面對該隱嘅時候咧，有三部曲。第一，提醒佢唔好俾魔鬼操控佢。就第二，係先救贖後咩啊？審判。唔係喎，阿 Sir。要離開，現在你必從這地受咒詛，因為地開了口，你手裏接嘅嘢，你耕種地再不給你效力，你必漂流在地上。仲唔係懲罰？如果你睇落去咧，耶和華救贖真係好犀利喎。咁如果有人殺我點啊？咁耶和華點啊？凡殺該隱嘅，必報7倍，係咪啦？又或者咧，耶和華點解要趕佢走啊？點解要趕佢走？可以留喺屋企都饒恕佢㗎，因為咧成個屋企由於該隱殺死亞伯，佢同佢阿爸阿媽亞當夏娃嘅關係已經咩啊？攪晒大嚿，處理唔到。暫時分開下係咩啊？係大家都好又或者咧，該隱點解有個咁嘅感覺咧？就係佢太中意同人咩啊？比較。
聽得明啊？嚇，喺比較裏邊咧產生好多嘅問題啦嚇，咁所以施虐者嘅寫照係咩啊？感到別人傷害佢啦，道德對錯混亂啦，強烈失控嘅惱怒啦，暴力仇殺作為復仇嘅手段啦，沒有悔意啦，説謊啦嚇，呢啲全部都係咧嚇。耶和華嘅寫照係咩啊？對嗰個人嘅對錯有澄清同重整咯。給嗰個人對自己嘅罪同私欲有憤怒嘅提醒，讓嗰個人明白自己被撒旦操控，希望嗰個人不要犯罪、惱怒同埋作撒旦嘅選擇啦嚇。但係嗰個人唔聽神嘅勸告喎，佢嬲自己，嬲神接納佢，嬲亞伯俾佢好，只要除掉亞伯，神就會選擇佢啦嚇。其實嗰個人點解犯罪啊？亦都係約翰一書嗰3句好緊要嘅説話：肉體嘅情慾、眼目嘅情慾、今生嘅驕傲。咁但係好有趣喎！喺約翰一書咧，希望大家記住喎。使徒約翰咧冇叫我哋避開晒呢3樣嘢喎，係知道我哋避極都避唔開喎，啱唔啱啊？佢只係咁樣安慰我哋喎，係肉體嘅情慾、眼目嘅情慾、今生嘅驕傲咧，係唔長久嘅。隨住呢個世界都會咩啊？消去。咁即係話，如果你有呢3樣嘢，你 let go 算啦，唔好避開佢。不過有就咩啊？盡快。唯有跟耶和華旨意嘅佢咩啊？永遠長存。唔該你分清楚個先後，唔該你分清楚咧時間空間嘅感覺咁亦都係私欲懷了胎就生出罪來啦。咁所以最後保羅好清楚話咧生氣卻不要犯罪，不可含怒到日落，亦都不可給魔鬼留地步啦。受傷同憎恨咧，其實係屬靈嘅挑戰嚟嘅嗱。希望大家記住喺約翰一書講得好清楚，凡恨他弟兄的，就是殺人的。你們曉得，凡殺人的就沒有永生存在他那裡。你一開始嬲論斷有道德審判，其實你已經有做暴力嘅咩傾向，不過你冇做出嚟啫，啱唔啱啊？其實喺呢啲位，大家都一樣，都係先拿嚟嘅。OK， 好受傷同憎恨啦咁嗰個人選擇唔聽神嘅話啦。屬靈嘅爭戰係遠離神、接近神啦，逃避罪、承認罪啦，憎恨自己、憎恨別人啦，饒恕自己同饒恕別人啦，跟隨撒旦同埋信服神。好，今日到呢度我哋完結下。係有啲弟兄姊妹問喎，當受助者或者係啲性侵嘅性侵者受求助嘅時候咧，喺咩情況下先需要報警？如果當事人唔想報警嘅時候咧，係咪都係依佢哋嘅意向嚟到做決定咧？喺呢個位一定要睇你係咪社工喎，係咪老師喎？如果你社工、老師、幼稚園教師咧，法例上話俾你聽，你一定要報噶嘛，唔報你大鑊噶嘛，要坐監噶嘛咁但係如果你唔係呢啲身份，只係普通弟兄姊妹，我覺得你盡量聽佢講佢嘅故事先。OK， 亦都有弟兄姊妹問咧，就係話如果佢啲嘅創傷嘅記憶咧，已經唔係好記得到，但係又即係冇咗嗰個牽動嗰啲嘅畫面啊，咁就處理極都處理唔到，但係又受緊影響喎，咁點算？咁嗰度要再加起碼8個鐘教你點樣處理創傷。嗰個係好複雜嘅事，因為創傷有幾個唔同嘅維度。第一個維度咧係創傷唔係單獨嘅，有8種混合嘅 effect 喺度。第二種創傷係4種，單獨一個創傷係4種形態。咁第三個維度咧，創傷係影響你嘅大腦記憶，影響你嘅情緒，影響身體，又可以分開。第4個維度咧，創傷可以係假嘅，只係你嘅詮釋，係經歷，係記憶咯咁所以8乘4已經32啊，32乘3咧咁應該係64啊，64再乘4咧係應該有200幾種可能性。OK，咁同埋唔同創傷又唔同嘅喎，
進入咯嚇。咁所以唔能夠三言兩語。不過記住一樣嘢，當案主唔想睇，就唔好逼佢睇。嗱，大家永遠有個錯覺嘅，呢個就係好多社工專業人士或者牧師都有錯覺。你唔講出嚟，我點幫你啫？咁啱唔啱啊？講出嚟你會舒服啲。話俾大家聽咧，呢兩句説話只係適應於壓力，唔係創傷。因為係壓力先可以講到出嚟，係壓力先講得仔細。創傷永遠係斷裂嘅，明白？所以創傷永遠個案主嘅狀態咧，係不想回憶，未能忘記，好多嘢好 piecemeal 走出嚟。咁我哋要順住佢咁做，同埋治療創傷咧，唔係直產入去，係一個邊個嘅嚇。所以治療創傷好似打乒乓波，有上旋，有下旋，有側旋。有推擋係完全唔同做法，有時創傷係割連咗唔同創傷就自己會好。咁所以嗰度係比較 high tech 嘅。好啦，咁我哋咧今日就講咗到呢度。